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早晨！今日係四旬期第二主日，彌撒經文喺經書嘅20頁。喺四旬期嘅裏邊，教會特別提醒同埋勸勉我哋必須懺悔，離開罪惡，與天主同埋人和好。要我哋不斷地更新自己，好全心歸向天主。天主召喚我哋每一個人，好似天主曾經召選亞巴郎、依撒格、雅各伯。聖祖亞巴郎被召選嘅經過，為我哋立下好好嘅榜樣。憑住佢嘅信德，佢獲得天主賞賜好多美善嘅恩許。憑住佢對天主嘅依靠，佢最終能走到永生之境。所以我哋應當好似亞巴郎一樣，以信德嘅服從，勇敢咁答覆天主嘅召喚，喺世上善道聖善嘅生活，並且皆同耶穌一起表現出我哋不朽嘅生命。因為我哋係天主從萬民中特別召選嘅人。因此，我哋應該喺人前面顯示出我哋嘅信仰之光，就讓我哋喺彌撒裏邊懇求天主賞賜我哋堅強嘅信德，並且以善言善行流露我哋嘅信仰嘅光芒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，阿們。願天父的慈愛、基督的聖寵、聖神的恩賜與你們同在，又與你的心靈同在。咁嘅主內嘅兄弟姊妹，早晨！早晨。我哋再一次聚首一堂，參與感恩聖祭。我哋相聚係因為我哋都係走聚喺同一個信仰嘅路途上，好似當日亞巴郎一樣，天主嘅召喚，佢聽從咗，向住應許之地嚟到前進。而家我哋在座每位，我哋都係跟隨我哋嘅老師，帶領住我哋向住天國邁進，走人生嘅旅程。今日福音好清楚話俾我知，呢個係愛子，你哋要聽從佢。所以喺信仰路上，我哋有冇真正每一個部分都係聆聽住、遵照住耶穌基督嘅話嚟到去做呢？可能好多時我哋忘記咗、疏忽咗，所以呢刻喺今日就開始嘅時候，讓我哋求上主饒恕我哋嘅過犯。有時我哋冇去聆聽耶穌嘅說話，耶穌透過福音、透過我哋嘅良知提示我哋應該點行法、點走法、點講法。有時我哋冇聽。所以讓我哋求天主寬恕，使我哋再次懷住虔敬嘅心去聆聽天主嘅聖言，領受基督嘅聖體，幫助我哋走人生嘅路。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世界上有唔同嘅信仰，好多時好多人話有信仰比冇信仰好。有信仰嘅人教我哋做好人。我曾經喺度講過，我哋教會嘅信仰個目標唔係教你做好人，做好人唔需要領洗都可以做好人嘅。我哋身為基督徒，好重要一樣嘢，藉住聖洗聖事，我哋係天主嘅子女，藉住耶穌基督死而復活嘅奧蹟，恢復翻我哋天主子女嘅名分，我哋嘅身份，我哋嘅 identity。所以我哋要活出天主子女嘅生命出嚟。
人生嘅路上，我哋遇到好多障礙，好多問題。耶穌係我嘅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所以上個主日嘅福音四旬嘅第一主日，我哋要向我哋嘅老師學習，就係點樣喺我哋嘅生活嘅旅途之中抗拒魔鬼嘅誘惑。我哋唔好利用我哋嘅權力嚟到謀取私利，我哋唔好貪小便宜，喐下個鼻哥就可以變水為酒，變石頭為麵包。我哋唔好揾啲咁嘅着數，我哋要付出㗎。我哋唔好試探天主，喺我生命之中唯獨恭敬唯一嘅天主，一欽崇一天主在萬有之上。今日嘅福音聖言就帶領我哋去了解翻我哋跟隨嘅老師，佢係邊個嚟㗎？原來佢就係天主嘅愛子。所以今日耶穌顯聖容啦，嚟到去喺自己嘅心愛嘅門徒，唔係個個喎，係呢3個特別心愛嘅門徒，明白佢心意嘅人，喺佢面前將起自己嘅聖體、自己嘅容貌，使佢知道佢所跟隨嘅人係邊個。話轉來兄弟姊妹，好多時我有一個感覺就係話，有好多時我哋嘅教友生活點解係冷淡一啲呢？冇他嘅，就係話我哋未去到12門徒之中嗰3位，我哋係門徒啫，甚至係中途啫。但係唔係耶穌去心愛嘅門徒，因為我哋唔係將耶穌基督放喺我哋心上去行天主嘅路。儘管3位門徒仲未明白好多嘢，但係呢個唔重要，重要就係佢嘅心係跟隨住，個心係交付咗，交心向耶穌，交咗自己嘅心俾耶穌基督。所以唔明唔重要。但係佢嘅師傅時候到嘅時候呢，喺山上將起自己嘅容貌，山中顯聖容俾佢哋睇，使佢哋喺遇到困難之前啦，能夠堅持佢哋嘅信仰。不如喺呢刻嘅時候，突然間我用一句説話，唔知啱唔啱啊？不過可以想大家去明白一點。當我哋同某一個人呢相遇，但喺男女之間心動嘅時候，孤鴻好似係咩？只一瞥，愛到死方休。我將佢利用咗喺信仰嗰度，就係話我哋望一望個人，突然間使我心動，我係愛佢㗎嚇。啲愛啦，係維持我哋整個嘅生命嘅。可能在座有人有咁嘅經驗，但係我哋信仰嘅歷程都係啦，我哋一定要進入耶穌基督嘅內心啊，要進入佢，同佢建立一個好密切、好密切嘅關係喺度。所以我哋教會信仰唔係去接受一套倫理道德標準，唔需要嘅，唔係咁樣。我只要聽耶穌嘅話。耶穌基督就係天主嘅聖言，所以我以天主嘅聖言去生活。所以今日嘅聖經個重點，我哋個 focal 啦，個焦點放喺耶穌基督身上。耶穌就係天主唯一嘅聖子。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耶穌召喚我哋嚟跟隨我，我哋要學習好似當日亞巴郎一樣，聽從咗天主嘅聲音，離開你嘅父家，往我指定你嘅路要去。佢離開咗，放棄自己嘅家庭，放棄自己嘅土地，向住一個應許之地，係應承嘅，未實現嘅，但係佢相信天主。佢點解要相信天主？因為佢愛天主。而呢個愛天主，佢亞巴郎同天主嗰種密切嘅關係，我哋係理解唔到嘅。好似有2個人嘅相愛，點愛到點，我哋唔明嘅。愛人係唔明，係佢哋之間先明嘅。但係呢樣嘢，亞巴郎為天主死心塌地跟隨住嘅行，面前嘅路係點啊？唔重要，天主會照顧。所以天主應許，而天主一份應許啦，
終於喺耶穌基督實踐咗、實現咗。亞巴郎成為啦萬民之父，成為信仰天主子女嘅子民嘅始祖先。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信仰嘅路途上，我哋都要向亞巴郎去學習嘅。咁所以我哋四旬期內國教生活，我哋反思其中，我哋跟隨耶穌基督，我哋放棄乜嘢？有冇放棄一切去跟隨耶穌基督？還是我哋好多嘢唔捨得睇天主同金錢之間，權力同天主之間，我哋係唔係有啲唔捨？當我哋唔捨得嘅時候呢，我哋冇資格成為耶穌嘅門徒。所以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跟隨耶穌基督，成為天主嘅子女，天主會祝福我哋㗎，天主會應許我哋需要嘅乜嘢。走返轉頭，人生嘅需要係乜嘢啦？今日聖經或者帶俾我哋思想，如果係物質啲嚟講啦，現世啲咁嚟講啦，特別我哋中國人都係有好現世嘅生活嘅，就話生命嘅延續，我哋需要土地，土地代表財產，我哋所擁有嘅一切。所以天主應佢嘅，你跟住我學，你嘅生命延續落去，成為一個大嘅民族。你行過嘅地方，天主話我賜俾你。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我哋都好希望我哋生活得有功夫做，有飯食，有屋住。但係為我哋基督徒呢啲一切，天主會俾我哋嘅。首先我哋咩？耶穌話咩？你要尋求天主個國同埋佢嘅義德，天主會一齊交俾你，會賜俾你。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咁所以今日聖經好清楚帶出咗我哋跟隨嘅係邊個？係主耶穌基督，係天主嘅愛子。馬竇福音好清楚，佢用自己好特殊嘅手法嚟到帶出呢個咁嘅主題出嚟。當約翰同耶穌受洗嘅時候呢，天上有聲音話：呢個係我愛子。喺福音嘅開始嘅時候，而今日嘅福音嘅選讀，耶穌顯聖容呢，係馬竇福音中間嘅一部分出現。最後耶穌係死喺十字架上嘅時候呢，百夫長同埋啲兵士面對住所發生嘅事嘅時候呢，講出一句說話：原來呢個真係天主子。喺呢三度唔同嘅聖經片段互相呼應，又帶出咗整部馬竇福音話俾我哋知嘅，耶穌就係天主嘅愛子，耶穌係天主嘅僕人，耶穌係天主嘅默西亞，佢係王。耶穌基督係父嘅先知，比先知更大嘅先知。喺佢面前嘅係咩啊？從今以後，直至約翰為止，先知法律已經完成咗啦。而家代替嘅係咩？耶穌基督。所以喺聖容顯聖容嘅事件嘅背後嘅時候，你會睇到係嘛？喺山上，第一點喺山上，山上就係咩？係天主同人相遇嘅地方，呢個敬禮天主嘅地方。梅西喺山上遇到天主，厄利亞喺山上遇到天主。而家耶穌基督新嘅梅西，新嘅先知喺山上，唔係遇到天主，而係佢代表天主，佢係天主嘅聖言。咁所以你會睇到伯多祿好開心喺度為將耶穌當為啦，好似厄利亞先知喺梅瑟一樣，為佢哋做3個帳篷。但係你會睇到，當佢哋開眼再望嘅時候咧，2位人物唔見咗啦。呢個唔見咗嘅時候咧，係象徵住咩？從今以後只有耶穌基督。梅瑟同厄利亞喺西奈山上同天主講話，而家梅瑟厄利亞就喺呢個山上同嘅唔係天主講話，係天主嘅代表耶穌基督。
係天主派遣嚟嘅主耶穌基督。耶穌就係天主，同耶穌講話就係同天主講話。所以喺我哋日常嘅生活之中，當我哋同耶穌基督相遇，喺禮儀之中，喺祈禱之中相遇，我哋係同天主相遇啦。所以既然間同天主相遇嘅時候呢，我哋要懷咗一個敬畏嘅心，敬畏天主嘅心。所以你會睇到幾個宗徒好驚，但係天主耶穌新嘅天主呢，用新嘅形式嚟到同我哋同在，係和藹可親嘅。你哋唔使驚，唔使怕，鼓勵佢哋唔使怕。所以佢哋開眼我呢度譯住舉目咁其實原文應該係眼開咗一睇，睇到㗎，只係耶穌基督。喺我哋生命嘅旅途之中，即係啦，我哋要瞄準我哋嘅方向，校準我哋嘅嗰個生命，領導我哋嘅導師，我哋跟隨住耶穌基督，天主嘅聖言。所以我哋教會最近梵二之後，去特別推動聖經運動嘅，就使我哋去閱讀聖經，了解天主嘅聖言，明白耶穌基督。我哋就可以跟住聖言去生活。如果我哋領會錯咗嘅時候呢，天主嘅聖言呢，咁我哋會行錯路㗎。我以為耶穌要我哋做乜嘢？唔係啊，耶穌唔係嗰啲嘢。馬爾大馬利亞嘅一幕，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借鏡嘅。馬爾大為耶穌操勞好多嘢，做來做去。耶穌話唔係呢啲嘢，唔係我要㗎。瑪利亞揀選咗最好嘅一份。我哋都係行天個路，我哋好多時做埋可能好多無謂嘅嘢，唔係唔好，你出於好心為耶穌煮肚餓整公仔麵先啦慢慢好嘢，魚翅海鮮慢慢嚟但係天主耶穌唔係呢啲嘢，耶穌希望同你談心啫，耶穌希望明白你多一點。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的確我哋喺牧靈嘅工作上成聖嘅路上，好多時我哋唔好做埋一啲唔係天主想我哋做嘅嘢，我哋要直接天主要我哋做乜嘢。今日好清楚天上嘅聲音話俾人，呢個係我愛子，你就聽從佢。所以讓我哋喺四旬期內，特別今年我哋反思翻，我哋有冇聆聽耶穌嘅聲音？有冇跟隨住主耶穌基督？冇，原因喺邊度？耶穌係邊個？你知唔知啊？可能我哋都未認識耶穌基督，耶穌嘅了解有幾多？我哋完全唔知佢係邊個。咁所以變咗嚟講，我哋喺又加上，我既然跟隨主耶穌基督，我哋今日開始，我哋透過讀聖書，透過睇聖經。我哋去認識耶穌多一點。當我哋越了解耶穌，越明白福音嘅時候呢，咁我哋知道認識到耶穌多一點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知道我應該係點樣。唔認識耶穌基督嘅人就唔知道自己應該點樣做一個基督徒。各位主內兄弟姊妹，呢個係非常重要嘅。咁所以今日聖經耶穌顯容帶俾我哋㗎，就係我哋跟隨嘅主耶穌基督生命嘅導師，原來係天主子嚟㗎。所以我哋跟隨佢就唔需要驚，佢係唯一㗎。耶穌降生，天主降生嘅聖言嚟到人間，同我哋一齊陪我哋走人生嘅路。所以喺聖祭禮儀之中，首先我哋去聆聽天主嘅聲音，帶領我哋點樣去生活。每個星期係再次重新提點我哋，跟住我哋領受耶穌嘅聖體，生命之糧。耶穌願意同我哋一齊進入我哋心中，陪伴住我哋走人生嘅路。呢點係的確一個好大嘅恩惠嚟㗎，好大嘅恩典嘅，讓我懷住感恩嘅心，感謝天主嘅賜予俾我哋一切嘅恩典，繼續舉行感恩祭。天主保佑。